廣東話。Hello， 大家好，我係殿下。今次再次請嚟咧，就同我一齊討論下一啲關於語言學上嘅嘢喎。我哋頻道嘅影片一直收到好多觀眾講我哋關於懶音嘅一啲問題喎。咁今次都想請翻 Adam 同我哋分享一啲關於懶音嘅一啲睇法嘅。首先，你覺得懶音係啲咩咧？其實所謂懶音所指嘅就係廣東話嘅某一啲發音變化。常聽嘅例子咧，就可能係一聲母 N 同埋 L 嘅混淆，二成母嘅脫落，或者三韻母同埋嘅混淆。同好多香港人傾偈之後咧，我發現到大家對懶音有個偏向負面嘅睇法。你點睇咧？呢樣嘢係我都睇到唔少人聲稱我哋係因為懶先至會用呢啲懶音啦。其實，例如話佢哋會講聲母 L 同埋聲母係更容易發音。我都聽過有啲學生，如果喺學校考試或者面試嘅時候咧，呢個情況下用懶音嘅話咧，會俾扣分。但係懶音係咪真係咁差咧？我哋究竟應唔應該俾面用懶音想學廣東話嘅人？應唔應該學埋懶音咧？其實一直由幼稚園、小學到中學，我哋中文堂都唔會特別提及呢啲廣東話發音上面嘅嘢，所以亦都唔會講話邊啲字係有懶音咁樣嘅。我哋係比較少接觸自己關於母語，我哋標準發音所謂係其實係點樣啊？聽你咁講咧，我都想知道懶音其實真係咁差咧，同埋想學廣東話嘅人係咪應該學埋懶音，定係應該避？其實我相信而家香港好多人都即係開始默默接受咗懶音呢樣嘢，因為佢哋其實生活上佢哋有啲人甚至係唔識得分辨呢啲懶音係邊啲先係所謂懶音，邊啲先係正音嘅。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就係、如果你要學廣東話嘅話，你係想同當地人溝通，但係你學到一套好標準，連本地人都唔再用嘅一啲發音嘅話咧，反而人哋可能會覺得有距離感。係啦，好似融入唔到人哋，真係人哋生活上每一種嘅嘢咁。係啦，咁你一講出嚟就會好似課本一樣，好似本書咁咯。係咯，我係男人，你係女人，我覺得有啲奇怪。我覺得我冇聽過人哋講女人。我啱啱聽你咁講咧，我就發現你突然咧變咗一個好外國嘅通咯。我真係覺得好外國。你突然嗰個 accent 係變晒一個外國嘅 accent。外國人學廣東話就係用一套咁嘅標準去學。所以佢講嘅嘢咧就會好似跟翻好標準，但係又脫離翻而家香港人常用嘅嗰套發音。通常咧，人哋中意區別懶音同埋正音，即係將我哋發音歸類做懶惰或者正確。老實講，口語入邊嘅正確同埋錯誤嘅分別咧，非常之曖昧嚟。當然咧，寫字嘅時候咧，確立一套標準嘅用法都好重要啦。咁你先至可以跨方言溝通啦，保證我哋寫嘅好清楚啦。但口語嘅情況就唔同啦，我覺得口語就好似一個有機物體咁樣，不停咁演化，不停咁變啦。咁其實咧，就算口語係不停咁樣變，好多人仲會好努力咁追求最標準嘅發音，咁你就反而可能會導致一個叫做 hypercorrection 嘅情況。意思咧就係用一個自己以為係正確嘅音，但係嗰個字本來係唔應該用呢個音嘅。舉個例，你哋知唔知呢個字個正音係乜嘢？比較常聽嘅就係安，係咪？即係正音係安，但係嚴格嚟講咧，唔應該加埋呢個啦。本身你個字嘅正音係安全係最正音，最正確。係啦，就好似呢個字本身正音就係愛，但係通常都會聽人哋講愛情。其實相比起廣東話，有啲語言好接受到呢啲發音嘅變化。睇翻英國咧，有好多唔同嘅方言一齊共存。我哋唔會話某一區人係懶惰，只係個個都有唔同嘅講法啫。咁其實咧，母語者所講嘅就定義嗰個語言嘅形態。所以咧，如果有咁多母語者用你，就代表呢個人已經被融入自然嘅廣東話。因為如果你想知道一個語言究竟係點樣，最好嘅方法咧就係去聽母語者。所以斷言所有使用懶音嘅母語者好懶惰，唔係好合理。語言唔係因為人哋坐低決定改佢以進化。香港人坐低一齊商量話，講你實在太難，我好難㗎，不如改用你咯。母語者就唔會懶得講自己嘅語言。其實我都有個自己嘅諗法嘅，就係作為母語者唔會有一個發音係真係覺得難嘅。譬如好似西班牙文咁，佢哋有個叫做 rolling out，冇錯。作為我哋香港人嚟講，我哋冇呢啲音咧，真係會覺得好難嘅。係啦，但係人哋作為母語嘅話，
因為呢個發音已經好自然嘅，對佢哋嚟講，唔會存在一個好難先發得出。就算佢哋條脷點樣大幅度移動都好，其實佢哋都係好簡單咁就可以講到啦。非洲咁樣，好似佢哋有啲發音就係一個叫做炸舌音。呢個咁嘅音，對我哋嚟講係好煩嘅，因為條脷要大幅咁上，又要彈嚟彈去。但係對於佢哋嚟講，因為係母語一部分咧，其實就唔存在呢個好難發音嘅一樣嘢。總而言之，我嘅意思咧就係用懶音係冇乜問題嘅，係一個好自然嘅講法。另一方面咧，人哋用假嘅正音，譬如呢啲字讀成安同埋愛都冇乜問題。廣東話一直嚴緊，身為學廣東話嘅人，我早就決定咗學埋懶音。喺我上好似香港人咁講嘢，我唔想好似一本書咁。今日嘅分享就先到呢度為止。如果中意我哋影片嘅話，記得俾個讚，分享出去俾多啲朋友睇喎。唔好唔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我哋下集再見，拜拜。你課本叫我點講？我想好似我想好似香港人咁講嘢，唔想好似本書咁。She is like a mouse。哇！我即刻聽。哇！你追啦！哇！係因為我想好似香港人咁講嘢，唔想好似一本書咁。係咪？啱啱我繼續，我一真係會執到。係因為我想好似香港人咁講嘢，我唔想。因為我想好似